知嘛？卡都冇辦法咧。屋企個 WiFi 又唔知道點解，我呢度一落雨咧，佢就係咁噶。平時間佢唔落雨咧，就好啲噶。喺出邊播我都未試過咁卡啊，點知道啊？嗱，呢個擦鞋嘅吓，你哋有需要就去拍，真係擦得好乾淨噶。真皮、假皮、小白鞋啊、皮沙發啊，通通都抹得好乾淨噶，一噴一抹，佢就好乾淨噶啦。我問你邊度檢到個560啊，2號？你咪檢到我噶？200+1，你又真係啊！我個紅噶，我有好多啊，紅個葡萄酒啊！你知道曾成佬收藏嗰啲乜嘢啊？收藏嗰啲洋嘅8+1啊，係好耐嗰陣時，好耐啦，係收藏最少都有10幾年啦。我有時候覺得佢個唔知道點講，你話嗰啲收藏佢做乜嘢啦？收藏呢啲蚊臉唔好咩？你話係咪啊？佢係要收藏嗰啲咁嘅。如果係我撥得落去嘅，我就2、3下撥咗佢噶啦。你話係咪咯？撥唔落去啊？值咩？我又唔覺得話值嘅喎，真係我唔覺得話值喎。放喺衣櫃嗰度啊，同埋嗰啲茶葉啊。佢之前同我講啊，佢話啊，不過佢咧佢又好搞笑喎。我個二胎滿月嗰陣時咧，佢又捨得攞一樽出嚟飲喎。檢咗2兩8+1，2兩有8+1嘅咩？成日孭住我去新塘嗰度咩疏護啫？咩疏護啫？嗱，呢個1號連接呢個啊，呢個好好用嘅吓。你哋去拍呢個返去洗啦，攞拍返去擦鞋啊！真皮假皮皮鞋，一噴一抹佢就好乾淨。呢個冇呃你㗎，你睇我擦咗幾對鞋俾你哋睇下，你知道啦。呢對係布鞋，布鞋都突到粒粒靚，知嘛？幫你擦到粒粒靚，呢對係布鞋嚟㗎，係咪？知嘛？呢個咧就係皮鞋，呢個係皮㗎。嗰啲鞋啊！特別係你哋嗰啲啊名牌嗰啲咁嘅鞋啊，千祈唔好用水洗，你要用乾洗乾擦啊，乾洗乾擦。你收到嗰陣時熬一熬佢，知道嗎？4266，你去相親啊！我同你講，你個鞋啊，你都要噴得粒粒靚，你先好出去見人噶，知嘛？你噴得粒粒靚先出去見人啊！咁樣咧你就唔會令人哋失望噶嘛。一噴一抹佢就好乾淨噶啦，知嘛？呢啲咁嘅，特別係嗰啲小白鞋啊，呢啲咁嘅位置啊，你噴上去就係咁樣擦一擦，係咪？啱先我擦俾你哋睇噶咯，幾對鞋我都已經擦晒噶啦，知嘛？有需要咧你就去拍，係咪新嘅一樣？係嘛？新嘅一樣喎，呢對係皮噶，呢對係布嘅，佢擦完之後佢入邊唔濕噶喎，閪佬。知嘛？佢入低係冇得濕嘅喎，你唔好以為佢濕喎，佢入邊係冇得濕嘅喎，你又放心喎。有乜咁好笑啊？你檢到牙膏殼咩？阿4266係咪檢到牙膏殼啊？係咪啊？未着燈牌嘅記得幫我揈個燈牌出嚟喎，知冇知啊？嗱你對鞋擦擦係咪啊？拍返去自己擦。阿東尼哥，6件套300婦女節呢個6件套係抵到爛㗎，真係抵到爛個。佢係19蚊9有2針，19蚊9佢有2針，一針可以噴到幾十對鞋，噴到30、40對鞋，知道嘛？佢2針嗱，睇下嘛，佢2針。送2個鞋刷，一個大嘅鞋刷，一個細嘅鞋刷，同埋2條毛巾，你話抵唔抵？19蚊9，6件套，
特別係你哋急住上班、急住出門嗰啲，急住去相睇嗰啲，你噴兩噴，一抹一噴佢好乾淨。皮沙發啊、真皮假皮啊，你噴上去，用條毛巾一抹，佢好乾淨，知嘛？慳時慳力啊，經濟實惠，佢又好用，一針係650，知嘛？可以用得好耐㗎。就算你1年用唔晒，可以用2年3年都冇問題㗎。我呢針嘢我都係舊年用到家下，真係㗎，我用咗好耐㗎啦，我一家人用喎。我同你講，雖然我哋線下係擺攤㗎，增城佬七門佢都要噴一噴、抹一抹喎，佢執得好企理喎，你冇以為喎，係嘛？呢啲係自己嘅一個形象嚟㗎。我係中意着小白鞋，特別係嗰啲小白鞋啊，小白鞋㗎，呢啲咁㗎，邋邋遢遢嗰啲噴得好乾淨。你哋收到嗰陣時咧，拍咗一單，多謝晒你信任嚇，阿美麗，多謝晒你嘅信任。真㗎，你哋收到嗰陣時咧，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就攞佢嚟噴，攞個小白鞋嚟噴。你擦一擦個小白鞋，你就知道我有冇講大話嘅。係，如果你個小白鞋擦唔乾淨嘅，你俾翻我冇使你嘅車費，車費我幫你擦。佢有運咩險，你冇使擔憂。嗱，呢個係皮，呢個係布，擦咗2對鞋。咁我要小心，我小心乜嘢啊？2號。嗱，你哋睇咗我擦㗎啦，係咪擦得好乾淨？千祈唔好用水洗啊，係啊！以前講真啦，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，過年差唔多過年啦，差唔多過年嗰陣時咧，嗰啲鞋啊、衫褲鞋襪，由頭落腳都要洗一輪先過年嘅。我以前唔識，你知唔知啊？以前係嗰啲咁嘅波鞋，又係好似呢啲咁嘅，類似呢啲咁嘅款。就冇呢啲咁時髦嘅，比較老土啲，入邊咧就係暖嘅，保暖嘅。你知唔知我洗咗嗰啲鞋啊？成半個月都唔得光。到過年嗰陣時，自己個腳笠個膠袋套入去，你話死冇死啊？以前細個嗰陣時真係乜嘢都唔識，小心佢去劏屋啊！你去唔去啊？我叫佢一齊同你去啊！阿2號。我今日放佢1日假，好唔好啊？你係咪想去劏屋？叫佢同你一齊去。呢個6件套你拆完咗之後咧，佢係唔會濕㗎，佢入低係唔會濕嚇，你冇使擔憂。你一噴一抹佢就好乾淨㗎啦，佢係唔會濕嘅，即刻可以着出門嘅呢隻鞋，知嘛？珍珠都冇咁真啦，我幾時呃過你啊？係啊，我幾時呃過你？我冇呃你個，你放心，呃你做乜嘢啊？嗱，呢個6件套，知嘛？有需要就拍，放心落單呢個。擦小白鞋係最乾淨個，如果係小白鞋擦唔乾淨嘅咧，就真係〜唔叫神奇泡泡啦，係嘛？叫流嘢泡泡啦。嗱，呢個多功能神奇泡泡。如果你係噴嗰啲皮沙發啊嚇，屋企嗰啲咁嘅皮沙發同埋小車嗰啲咁嘅皮沙發啊，你噴上去，你用嗰條毛巾嚟抹就得㗎啦，好似打咗蠟一樣嘅。抹晒光啊！呢個你噴上去，你一噴一抹就可以噶啦。你小白鞋嘅咧，佢係有2個鞋插俾你噶嚇，有一個大嘅鞋插，一個細嘅鞋插。噴上去咧，佢係有鞋插俾你個。早晨，早晨。哎呀，我呢個發骨龍又出來啦喎！嗱，一個大嘅鞋插，一個細嘅鞋插。你哋放心落單。呢個可以放心落單嚇。妹，我個增城佬要帶仔啊，2號，你仲話叫佢劏屋，
嗱嗱，係咪？落雨你冇出嚟，冇出嚟，你出嚟做乜嘢？嗯，係嘛？曾成佬佢邊度得閒啊？你又真係搞笑咯，兩好。嗱，呢個毛巾，呢個7號鏈接，呢個毛巾吓，呢個7號鏈接，大蛙去冇問題啊！大蛙去咪阻住你兩個啦，你又真係嗱啊！帶住呢個去咪阻住你兩個咯，你咪話去湯屋玩嘅咩？係嘛？毛巾啊，呢個毛巾係幾好用嘅。嗱，呢個啊抵到爛啊！呢個毛巾佢特價嘅，9蚊9有10條嚇，7號鏈接，我俾你哋睇睇，近距離俾你哋睇睇，佢係雙層包邊嘅嚇，睇到嘛？雙層包邊，佢係2層嘅。嗱，呢個係背面，呢個係正面，9蚊9 10條啊，包郵啊，為到1蚊雞一條啊，為到1蚊雞一條嘅咋，抵到爛啊！你放喺度攞嚟抹手、抹腳、抹汗，放喺沖涼房啊，放喺廚房抹嘢洗碗，呢個係唔錯噶。嚟，你睇下我呢個調皮鬼，你係冇搞啊，知道嘛？10條啊，有3個色，細蚊仔你帶個細蚊仔去做咩啊？我放曾成佬1日假仲好啦，仲唔識講話啊？我呢個，你阿2號，你同阿曾成佬差唔多大個，曾成佬個仔，曾成佬細嗰個先1歲幾。你個女都28歲啦，2號。老表，早晨啊，老表。嗱，呢個係10條嘅吓，呢個毛巾。呢個毛巾係唔錯噶，佢唔甩色唔甩毛吓，唔甩色唔甩毛，佢係廠家優惠噶。呢個我係真係賺一個人氣噶咋，冇講假個。你個仔02年係嘛？我嗰個05年啊，老細。早晨啊，黃海。哎呀，顧夢。早晨。嗱，呢個7號鏈接呢個係10條嘅吓，9蚊9 10條。抹嗰啲車嘅前擋玻璃啊，嗱，抹嗰啲車嘅前擋風玻璃咧，佢係冇水漬冇痕跡。呢個係正面。睇得嘛？呢個係背面，雙層包邊㗎，呢啲係有包邊個雙層包邊㗎吓，唔會令你失望㗎。呢個雖然佢係特價9蚊9 1蚊雞一條，你冇睇少佢1蚊雞，佢係唔會令你失望個，經濟實惠又好用。呢個毛巾加厚㗎，佢係吸水30乘30，知嘛？呢個係30乘30個，都係本科畢業。而家喺做咩工啊？你個仔做咩工啊？哎呀，佢先02年，老細你又想佢，你又諗佢有幾皮嘢一個月，你又真係家下嗰啲僆仔啊，肯佢做嘢都已經偷笑啦，唔錯啦，做嗰啲工程唔錯噶啦。呀，你又真係，我個仔出去做行價工啊，入工廠噶咋，坐流水線噶咋，冇講假個。我個仔出去實習，去工廠去深圳，係啊，深圳做噶咋，坐流水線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叫佢同我出去擺攤啊，佢都唔肯啊。你諗住嗰啲00後啊，有工。佢肯去做工，你都已經偷笑啦，係嘛？阿教授，早晨啊，教授，你冇諗住佢揾幾多，佢唔伸手問你攞錢，你已經偷笑。你知唔知啊？蔡天河上班係咪啊？我屋企嗰隻曾成佬啊，偷偷咁樣俾錢佢喎。
你以為啊？佢唔夠膽問我喎，佢問曾成佬攞喎。有幾錢一個月啊？阿教授唔出聲係咪啊？教授出聲先得㗎，教授。阿顧夢，你咪又俾我電暈咗啊！顧夢，顧夢又唔出聲。嗱，呢個毛巾嚇，7號鏈接呢個毛巾，抵到爛啊！呢個毛巾10條㗎，你哋放心去落單呢個毛巾，抹嗰啲車嘅前擋風玻璃啊，抹嗰啲車嘅前擋風玻璃啊，好乾淨㗎，嗰啲冇水漬冇痕跡個。係啊，9蚊9 10條啊，阿教授9蚊9 10條啊。咁佢靚仔，佢係咁噶咯。你晚黑又唔使開工，阿兩口，增成個工資先有幾多啊？你話係咪？陪你一齊去看海，梧州個老表係咪啊？嗱，我俾一個洗衣液你哋睇睇，有個洗衣液又好好用嘅。啊，底叉啊，底叉，講個底叉俾你哋睇下。呢個底叉又經濟實惠好着噶，呢個都有特價，佢原價係19蚊9個，咪係咯，雙優你有成5000蚊係咁噶啦。嗱，呢個底叉11蚊9，啊11蚊9佢係4條嚇，好軟熟舒服噶呢隻毛呢個底叉，睇到嘛？黃色。黑色、灰色、綠色，佢個顏色咧就冇得指定嘅，啊，佢就隨機發，俾4個顏色你哋，11蚊9 4條，圍到3蚊雞一條，300婦女節啊！你哋啲男人都有優惠啊，係啊，你啲男人都有優惠啊，我着下冇問題噶，啊！你上個墨鏡出嚟，我着俾你睇睇啊！即刻着俾你睇睇，冇緊要嘅。阿教授，我相信你個實力嘅喎，好唔好啊？呢個啊，知道嘛？11蚊9 4條，圍到3蚊雞條。今日係咪男人節啊？37係咪男人節啊？嗱，好軟熟舒服，黃色，睇下嘛。佢唔會變形嘅，啊，防水啊，啊，膠袋啊，你以為膠袋啊？你嘅教授啊，早啊，顧夢，早晨啊，嗱，底叉啊，你可以唔好買咁貴，但係咧你就要經常換，底褲係要經常換噶，你3日。唔係你3個月到咧，你就要換噶啦。多謝晒啊，多謝晒顧夢啊。底褲係要成日換噶，你以為？你唔係話買得貴就唔使成日換，你買平你都要成日換，買貴你又更加唔使講。佢唔係話平貴嘅問題，你着得舒服就得噶啦。早晨啊，大浪，各位早晨。嗱，呢隻。呢個經濟實惠又好着，呢個底叉9號連接呢個咪透明嘅咯，仲好透添啊！係啊，仲好透啊，教授。嗱，呢個佢原價係19蚊9噶，37男人節啊，所以佢有優惠啊！又偷懶啊，冇得偷懶啊！大師兄冇得偷懶啊！落大雨啊，你叫我擺攤擺乜嘢咯？唉，咁大雨，我點出去擺啊？落雨天要防水係嘛？你着出去嘅係咪啊？係嘛，教授？你咪着出去㗎？用個膠袋啊，用個膠袋。幫你做一條啦，好唔好啊？你想防水啊？
啊，你又真係教授就真係教授嘅。嗱呢個吓9號連接呢個經濟實惠又好穿，我嗰啲唔得啊！我賣煲湯料咧，講真啦，我嗰啲煲湯料如果係會淋濕噶，淋咗少少佢都會發毛噶，一發毛仲有得救嘅，一發毛嗰都冇要得噶咯。廣州成哥賣我嗰啲擦煲嗰啲咁噶，仲更加唔使講啦，濕手濕腳嗰啲阿姨啊，見到我都唔行近，冷人哋又唔出門，我已經蝕咗幾日租金啦。唔擺最多係蝕租金，如果你擺咧，你又租金啊、油費啊、車費嗰啲你都蝕閪埋。聽日增城佬要去從化，如果唔去咧，又冇咗成嚿水。啊，上個花生，我隻狗仔啊，上隻花生俾你哋睇下。呢個花生啊，呢個花生好好食啊，我攞出嚟俾你睇下。我嗰隻狗仔你都睺啊吓，嗱呢隻係龍岩特產啊，濕烤花生啊嘛，呢個13號連接濕烤花生，好好食過呢個花生，你哋中意食8+1嘅咧，中意飲8+1咧就攞呢個嚟送，呢個係唔錯㗎，呢個花生。呢個好似都未開過喎，我開咗個包唔知放咗邊度啦。孖煙通係咪啊？孖煙通我睇睇有冇特價先吓。嗰個孖煙通，我睇下有冇特價先。唔知佢有冇貨咧？睇下先，孖煙通。孖煙通冇特價喎，等我上過另外一個俾你先。之前嗰個陳皮花生好食係咪啊？我幫你上一個陳皮花生，你中意食陳皮花生嘅？有啊，我有好多種花生我都有，你中意食嘛？我呢個係濕烤花生，因為我同增城佬個口味又唔同嘅。睇下先，陳皮花生。有好多隻花生㗎，我買過好多次㗎咯。嗰間，因為我兩公婆啊，講時講啦，我兩公婆有時做得辛苦嗰陣時咧，好中意倒8+1嚟嗒一嗒㗎，真係個，我係好中意咁㗎。睇下先呢個。阿顧夢有冇出去飲茶啊？顧夢，哎呀，真係陰公咯，落雨，琴晚落到而家都係咁樣落，真係好煩啊！我都覺得好煩啊，冇得出去開工，我覺得好煩啊，你知嘛？係啊。
羅定那裏啊？我係羅平噶咯。羅平啊，有冇去過啊？你哋有冇去過羅平啊？嗱，呢個咧就陳皮花生，唔識啊？我以為你去過啊。呢個咧就係陳皮花生，知嘛？呢個係陳皮花生，之前嗰個孖煙通都冇貨啊。你係茂名㗎？茂名邊度啊？你係茂名邊度啊？高州啊？冇去過高州啊，我就去過嗰度叫做咩啊？你在湛江公司，你喺湛江嗰度做咩㗎？繁華似錦，繁華似錦，仲喺唔喺度啊？繁華似錦。嗱，另外一個款佢又有特價，呢個孖煙通。之前你哋買嗰個咧就冇啦，呢個都着得好舒服喎，呢個孖煙通啊，束光褲啊，可以喎，機壓水泥卷可以喎，咁你咪揾到唔少咯，阿老細人生之路喺廉江公司，繁華似錦你仲喺唔喺度啊？繁華似錦。嗱，17號鏈接嚇，透氣個超薄個，呢個都好舒服噶，呢個孖煙通，呢個都唔錯噶，而家佢有特價，之前係19.9個，而家係12.9，你哋係着咩碼你就拍咩碼，正碼正拍，做咗20幾年，你揾到米咪得咯，好似我哋咁樣。乜嘢都難搞啊！人生之路，做你哋嗰行咧就始終都穩陣啊嘛，做我哋呢啲唔穩陣啊，危乎啊，你知嘛？我線下我係擺攤㗎咋，係啊，線下我擺攤㗎咋。你仲喺唔喺度啊？繁華似錦。嗱，呢隻孖煙通啊，17號連接呢個啊，而家有特價嘅。過來廉江俾工作我屋企人都喺增城，我過去廉江嗰度咁遠，我有去過嗰度湛江做嘢嘅喎，嗰陣時幫人哋打工嗰陣時都有去過梅鹿，去過陽江，係啊，我喺廣州喺增城呢度啊。繁華似錦係咪瞓着咗啊？繁華似錦，我哋又冇學歷，又冇文化，可以做得乜嘢啦？做唔到乜嘢東東㗎，真係做唔到咩工㗎咋？各位包租公，呢個孖煙通而家有特價，知道嗎？
呢個而家有特價，12.9，原價係19.9個，好快又熱天㗎啦。以前你都喺嗰度做過工係咪啊？以前你喺廣州踎過咩？係咪啊？我踎廣州我都踎咗幾十年啦，唉，10幾歲踎到幾十歲咯，你話係咪啦？未着燈牌就幫我點個燈牌得唔得啊？你哋幫我着個燈牌啦。唔識着燈牌咧，就一人掉深深組做數據啦。唔使文化都可以啊。問題你叫我擔擔抬抬，我更加冇力喎。啊，人生之路，如果叫我擔擔抬抬咁樣，我點去擔啊？叫我擔水都冇力啊。揸筆又冇文化，係嘛？真係啊，揸筆又冇文化，人嗰一世就係咁樣啦，就係咁樣過啦。你以前喺廣州做咩啊？你同我講講以前喺廣州做咩先？早晨啊，各位老細，早晨早晨，各位老細早晨。嗱，呢個孖煙通係有特價㗎吓，各位老細，你哋之前拍過就知道㗎啦。呢個原價係19.9，佢係5分褲，5分褲，車工同埋做工都唔錯㗎。天河員村4宏路，係咪啊？員村，哇！咁你出嚟都好早就出嚟社會啦，係咪啊？咁你係咪好早出嚟社會啦？我都喺員村踎過啊！我都未離開過廣州，唉，失禮，真係未離開過廣州，冇辦法啦。嗱，上個頭骨膏俾你哋睇睇啦。頭骨膏啊，俾呢個頭骨膏你哋睇睇。讀小學4年級啊，哎呀，我未諗過我都比你高少少文化啊嚇，失禮咯，我仲以為啊，終於有人同我係一樣個，我又係讀咗幾年級㗎咋，小學都係小學雞，喺人哋嘅眼中啊真係失禮喎，係嘛？初中我都冇讀到啊，咁我嗰陣時我都係啱啱出嚟都係入廠，係落好大雨喎，阿兩號確實係落好大雨。你入工廠係入咗咩工廠啊？我猜猜你係幾多年嘅先？啊，人生之路，你幾時出咗嚟社會啊？啊？你係90幾年出咗嚟社會啊？你話我聽，我應該猜得到你係幾多年喎？啊，應該猜得到幾多年？我問你啊，你係幾多？90幾年出嚟社會做嘢，咪家伙啊！兩號菜都未買喎，係啊，菜都未買喎，麻煩你啊！小黃車啊，食嘅用嘅都有㗎，你哋可以入嚟逛逛㗎，係啊，你哋可以入嚟逛逛㗎。87年啊，你係70後，係咪啊？你係咪71年㗎？去茶樓食飯，你啊真係啊，工都冇得開，你同我講去茶樓食飯，邊度茶樓食飯啊？
嗱，呢個透骨膏嚇，我問你喎，我問你係咪71年嘅？你猜下我有幾大啦？阿兩號，你猜下我有幾大？兩號，我係98年出嚟個，98年出嚟做嘢。你係咪71年？我講咗，喺人生之路有冇講啱咗先？係咪71年啊？對咗係咪？對就得㗎啦。嗱，呢個透骨膏，同你講講呢個透骨膏先。我唔講佢會彈槍啊！我掛咗車啊！一路傾偈一路同你講呢啲醒目。我係80後。哇！真係我45歲，好快就45歲㗎啦。透骨膏咧就邊度痛搽邊度嘅，手痛搽手，腳痛搽腳，手麻麻痹痹痛，腰酸背痛，坐得多嘅，呢度痛嗰度痛，風風濕濕痛嘅，你都可以攞嚟搽。搽上去咧，佢係熱嘅，好舒服。呢個經濟實惠又好使。嗱，特別係而家落雨天啊，風風濕濕痛嘅，你又攞嚟搽。頸椎腰椎痛呢啲咁嘅富貴包，你搽上去咧佢就好舒服。啊，搽上去佢就好舒服噶。出去擺攤啊，點保養啊，老細？曬到媽都唔認得，點保養啊，兩號？嚟，我出嚟搞搞震啊，妹。哎呀，我妹做乜嘢？喂，同佢一齊啊！而家唔知道廣州變化得點樣啊？廣州變得好靚啦！阿大老細，得閒就過來廣州玩。而家個廣州同以前唔同啦。嗱，4號連接嚇，4號連接呢個咧就腰酸背痛啊，手麻麻痹痹。嗱，腰椎頸椎痛，邊度痛你又搽邊度啊嚇？嗰啲關關節節啊，膝頭哥。呢啲咁嘅膝頭哥痛，邊度痛你搽上去咧，佢就好舒服。特別係你做嗰啲辛苦工，你咁樣搽上去，啊，麻嘅、痹嘅，上落樓梯唔着便嘅，你都可以攞嚟搽，咁樣攞嚟搽。你搽上去佢滲透啊，滲透得快啊，佢舒服啊。係啊，我喺增城呢邊啊，未着燈牌啊，記得幫我着燈牌喎，你哋。知道嗎？幫我喺度着個燈牌，早做數據咯。如果你哋唔識着燈牌嘅咧，就掉個心心，一人掉個心心，幫我做數據啊。知道嗎？嗱，呢個就咁嘅，佢係唔臭噶嚇。呢個透骨膏佢係唔臭噶，你邊度痛咧，你就攞嚟搽。嗰啲頸椎腰椎痛呢啲咁嘅富貴包，你咁樣搽上去佢好舒服喎。你咁樣攞嚟執。佢可以俾你哋試用嘅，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就攞嚟質啊，搽上去咧佢就好舒服，好舒服。邊度痛你就搽邊度噶，你都唔知幾耐世界都未來過廣州咯。嗱，4號連接呢個係官方正品嘅嚇，正品嚟㗎，你冇使擔憂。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就攞嚟搽，俾你搽1個星期。你覺得好使嘅，你留低；你覺得唔好使嘅，你可以俾翻我，係唔使你嘅車費。邊度痛你就搽邊度，啊！收到你就大大方方攞嚟搽。呢啲特別係嗰啲老人家咧佢就呢啲痛，啊腳踭痛，啊呢啲咁嘅風風濕濕痛，你又攞嚟搽，知嘛？啊你又攞嚟搽上去佢就好舒服噶啦。你快啲幫我着個燈牌啦！喺人生之路呢度啊，呢度幫我着個燈牌，早做數據啦，係嘛？嗱，睇到嘛？
屋企有老人家㗎，有細蚊仔嘅，拍翻去睇門口。19.9咧，佢係有2針嘅，你收到咧係有2針。講真啦，屋企嗰啲啊，搽嗰啲貴格嘢，你係冇啱使嘅，你搽翻呢個透骨膏。透骨膏咧，佢就係正品嚟㗎，老人家細蚊仔佢都可以攞嚟搽嘅。細蚊仔嗰啲冚著跌倒冚著痛㗎，佢都可以攞嚟捽。晚黑捱夜呢啲咁嘅晚黑捱夜，你咁樣捽佢唔一樣㗎，佢好舒服㗎。你咁樣捽佢真係唔同喎，咁樣捽佢唔臭嚇，呢個嘢係唔臭㗎。嗱，呢個嘢係唔臭嘅，4號連接呢個係4號連接呢個，佢係唔臭嘅。佢活咩落咩油嗰啲，你搽嗰啲嘢唔啱嘅，你又搽翻呢隻。有時候佢好奇怪嘅，人啊真係好奇怪嘅。你搽貴嘢唔啱，你搽平嘢佢反而啱嘅喎，冇講假嘅喎。因為我媽就係咁樣，我媽屋企搽嗰啲，我媽咧佢就係手麻麻痹痹痛嘅，佢手係麻麻痹痹痛喎。佢搽嗰啲嘢啊，我啲老表攞咗好多嗰啲咩油雞腸英文嗰啲咁翻嚟俾佢搽，佢都冇啱。佢搽我呢隻嘢，佢反而啱使。手麻麻痹痹嗰啲你咁樣揸翻來都揸唔到嘅，遞高都話痛嘅。你咁樣放翻後邊嗰啲手你都放唔到嘅，你又攞嚟捽。一日搽佢3次4次可以搽，可以人生路，你幫我着個燈牌，早做數據喎。你識唔識着燈牌啊？唔識着燈牌就掉啲心心出嚟。係啊，你唔識得着燈牌咧，就幫我掉幾個心心出嚟，早做數據咯。抖音係個數據平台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幫我掉啲心心出嚟，早做數據咯。嗱，透骨膏呢個係透骨膏嚟㗎，你邊度痛咧，你就搽邊度；係邊度痛你搽邊度。關關節節麻麻痹痹，嗰啲手攞嘢都攞唔到嘅，麻麻痹痹痛緊，你就攞嚟捽。一日搽3次4次有得俾你試，好使嘅你留低，你唔好使嘅你可以俾翻我，唔會令你失望過呢隻嘢。嗱，睇得嘛？手麻麻痹痹嘅，呢啲咁嘅手麻麻痹痹嘅，你搽上去咧佢又發熱下，佢好舒服。一日搽3次4次喎，知嘛？你冇同我講話一日搽1次，一日搽1次半次係冇用嘅。即係好似你一個人食飯咁樣，你一日食1餐半餐，你係唔夠飽，係嘛？你最少你都要一日食夠3餐，你先夠飽。有個搬抬嘅靚仔，佢喺白雲區做物流㗎，佢喺白雲區做物流，你知道嘛？佢兩公婆都係做物流㗎，搬抬佢咧就係呢啲咁嘅呢啲咁嘅膊頭痛。同埋嗰啲腰痛，佢拍翻去咧，佢個老婆搽咗幾日，佢就得使啦。搽咗3日，佢得使啦。佢話佢做嘢唔痛，好舒服，唔痛。然之後佢買嗰個落單嗰個佢老公，咩啊攞咗？佢搽咗成10日。你知唔知佢點解啊？佢搽咗成10日個，佢嚟到我直播間，佢仲喺度打字，佢話小綿羊，你呢針透骨膏可以喎，咁樣。我老婆搽咗3日2日3日咁就得使啦，咁樣。跟住咧佢同我講，佢話我就搽咗成10日啊，小綿羊咁樣。我又覺得奇怪，我話點解你老婆搽幾日，你又搽咗成10日咧？跟住咧，佢就話我搽下停下啊，小綿羊。我又冇聽你講，我搽下停下啊，咁樣。多謝晒啊！人生之路，你雖然文化少，什麼都會，我都冇文化㗎，我都冇讀到咩書。
我都係讀到小學，係啊，讀到小學㗎咋。嗱，腰痛背痛，手腳麻麻痹痹痛，關關節節痛，邊度痛你就攞嚟搽，搽上去咧佢就好舒服，有得俾你哋試用嘅吓。啊，你覺得好用嘅你留低，你唔好用嘅你可以俾翻我，知嘛？有得俾你哋試，俾1個星期你哋攞嚟搽，唔會令你失望噶。屋企嗰啲老人家啊，搽嗰啲活咩落咩油嗰啲，搽咗係冇啱使嘅，你就搽翻呢個透骨膏。呢個係官方正品，官方正品，拍1針發2針，你收到就2針，佢係冇臭味嘅，佢冇臭味㗎呢隻4號連接呢個，知嘛？唔會令你失望㗎。搽嗰啲咩活咩落嗰啲油嗰啲咁啊，我自己我都頂唔順啊！呢隻係冇味道㗎吓，坐得多啊，嗰啲司機佬啊，開車嗰啲司機佬啊，嗰啲公交司機佬啊，一坐就坐10幾個鐘嗰啲啊，嗰啲腰啊赤赤痛嗰啲，你又同我搽上去，搽上去好舒服嘅，真係搽上去好舒服㗎呢隻，知嘛？呢個係透骨膏，你收到佢係咁㗎，呢啲係有防偽標誌㗎，香港大藥房㗎。嗱，呢啲係香港大藥房㗎，知道嘛？你哋收到嗰陣時咧，早晨啊，團長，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喺底部啊嚇，喺底部嗰度抽出來，好似我呢度咁樣啊，喺底部嗰度抽出來，打開你就可以用㗎啦。你1個星期啊，你就算搽我半針，我都唔會啊，都有得俾你搽。搽我半針都唔緊要，好用嘅你就留低，記得俾個好評喎。如果唔好用㗎，你俾翻我，我都唔使你嘅車費，我可以俾你哋試用，有得俾你哋試用㗎呢隻，你冇使擔憂，可以俾你哋試用，官方正品嚟㗎。特別而家係咁樣落雨天啊，呢度痛嗰度痛啊，嗰啲手指麻麻痹痹、關關節節痛、麻麻痹痹痛嗰啲啊，你就同我搽。咁樣搽上去，喺邊度電行做過啊？又係廣州呢邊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嗱，咁樣搽上去佢好舒服喎，睇到嘛？你都咁多年都冇來廣州咯，而家廣州變化咁大，嗱。而家做公司咪好咯，最少你都唔使話喺出邊騰來騰去，係嘛？咁都係你個實力打拼翻嚟㗎。好似我哋咁樣喺廣州踎咗幾10年，都係一無所獲，真係㗎，一無所獲。廣州開支好大㗎，手停又口停，係嘛？透骨膏呢就係拍1針發2針嚇，拍1針係發2針嘅。晚黑捱夜啊，晚黑捱夜嗰啲啊，你可以攞嚟搽呢啲咁噶。晚黑捱夜你咁樣捽佢，捽佢唔同噶，好舒服噶，捽佢。舐親扭親冚着痛嘅，佢都可以攞嚟搽。嗱，呢個官方正品，4號連接呢個係官方正品，係痛噶佢都可以幫到你噶。嗰啲膝頭哥啊，上落樓梯成日哎喲哎喲咁樣嘅，你又攞嚟捽，唔理得你痛得幾多年嗰啲啊，佢都可以攞嚟捽個，係咪真㗎？請我飲茶，多謝晒啦！淡然一笑，多謝晒你嘅心心，多謝晒你哋。哦，我喺增城啊，喺增城呢邊啊，你哋有冇來過啊？哦，你都好耐都未來過啦，人生之路，廣州變成點㗎？你都唔記得咯？有成10幾20年你都未來過廣州，係咪啊？你哋又喺邊度啊？阿崔先生，記得啊？變化好大啊！廣州1個月嘅變化都好大啊！係冇錯，喺增城呢邊。嗱，呢個係透骨膏嚇，
係痛㗎，佢都可以幫到你個4號鏈接。你哋放心去拍呢隻，有需要就放心去拍，唔會令你失望嘅呢隻啊！嗰啲老粉絲佢就知道㗎啦，透骨膏呢度痛嗰度痛，你就攞嚟拍翻去洗，拍翻去睇門口。屋企有細蚊仔有老人家㗎，你拍翻去睇門口呢個透骨膏拍翻去睇門口。講真啦，10零蚊紙唔值咩錢㗎，啱使嘅嘢。你係啱使嘅嘢咧，你係留低；你唔啱使，你可以俾翻我。一係有得試㗎嚇，呢個係有得俾你哋試㗎。廣州咩地方都去過係咪啊？問題廣州變化好大啊，你不一定記得㗎。我來咗廣州咁多年，係咪？由我10幾歲來到呢度幾十歲咯。增城變化都大啊，唔好講廣州咯。係啊，嗱，官方正品係有防偽標誌㗎嚇，通通都有防偽標誌㗎。香港大藥房睇得嘛？呢啲係香港大藥房㗎，你哋可以放心落單。草本精華咧，佢係比較溫和㗎，細蚊仔佢都可以搽上去，佢係比較溫和㗎嚇，溫和冇刺激。4號連接呢個，佢溫和冇刺激㗎嚇。麻麻痹痛啊，同埋嗰啲富貴包啊，呢啲咁嘅富貴包啊，富貴包你搽一段時間咧，你會發覺佢會鬆咗好多㗎，呢啲會舒服咗好多㗎。你搽上去咧，佢就舒服㗎啦。呢個嘢人和天平價。你喺廣州踎咗幾耐啊？人生之路，你喺廣州踎咗幾耐先？有冇10年啊？人和係花都㗎喎，10幾年啊！即係俾你廣州嗰啲米都俾你刮翻咗去湛江我，全部都笠翻咗去湛江去啦，係咪？咁樣唔錯啦，係啊，唔錯噶啦。我覺得可以開到公司㗎，比我哋優秀好多啦。我哋乜嘢我都未撈到啊！喺廣州踎咗咁耐，係啊，真係乜嘢都未撈到啊！仲有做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嗱，呢個透骨膏啊，我冇直播賣貨嗰陣時咧，你哋個個都問我，哎呀，小綿羊你嘅透骨膏咧咁樣，呢個唔會令你哋失望㗎，可以試一試，有得俾你哋試知嘛？有得俾你哋試嘅咧，你就放心用，放心試。應該都倒閉咯，你講嗰個玻璃廠我都未聽講過，人生之路。係啊，咁耐時間，你知唔知工廠好多工廠都搬走啦，包括我哋增城呢邊，我哋增城呢邊個工廠都好多搬走晒啦。呀，仲有咁個歌仔唱啊！特別而家係大環境啊，你以為啊，之前嗰2年仲難捱啊？之前嗰2年啊，仲難捱啊！嗱，屋企有老人家㗎，有細蚊仔㗎，拍返去睇門口呢個嘢。你用嗰啲貴嘢唔啱使嘅，你就用透骨膏。佢人就好奇怪㗎，你係啊，人就好奇怪㗎喎。你用其他嘢佢唔啱嘅，透骨膏佢反而啱嘅。呢個係比較溫和嘅嚇，溫和冇刺激。我老豆做裝修佬啊，都係用佢個。係啊，我老豆做裝修佬啊，都係用佢。嗱，呢個係國營廠，阿爺嗰啲仲更加執得快咯，人生之路。我嗰陣時，你知道我點樣去咗湛江嗰邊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嗰陣時係幫人哋打工，走咗去湛江嗰邊個。
係踎咗半個月翻嚟，去咗梅綠，又去咗嗰度叫做咩啊？嗰度湛江嘅個梅綠隔離嗰個鎮係叫做咩鎮啊嚇？我都去咗有幾個鎮㗎，係啊，去咗幾個鎮㗎，咁多年啦又咁多年咯喎，知唔知啊？九幾年你嘅工資有咁高咩？九幾年我哋工資先3嚿水，嗱，嗱，嗰陣時我哋嘅工資先3嚿水，冇咁高啊！邊有咁高嘅工資啊？九幾年，我哋98年嘅工資先係3嚿水。小黃車啊，小黃車啊，食嘅用嘅都有㗎，你哋瀏覽下啦。你哋瀏覽下啦。3號連接呢個洗衣液又特價㗎嚇，3號連接呢個上班包伙食，我哋以前上班都包伙食啊。問題係工資低啊嘛，有1000幾蚊。阿老細有1000幾蚊嘅工資，嗰陣時9幾年喎，你又開玩笑話？可能你嗰啲工種又唔一樣㗎。係喎，好冷啊！攬攬先，好冷啊！落班食自己係咪啊？要講話，唔准開車出嚟，嚟，翻嚟開車。哎呦！高溫工作哦，高溫工作你有補貼啊嘛？做咩嘢？所愛？係啊，你高溫工作有補貼嘅，梗係唔同啊！嗱，呢個3號連接呢個啊有特價㗎吓，呢個係你喺印花廠車間啊！早晨啊，全姐，你冇直播咩？我今日冇開工啊，全姐，好威大雨喎！多謝晒啊，全姐。嗱。呢個咧就係潔世界，呢個洗衣液有特價。潔世界咧就係嗰個丁嘉怡公司個，一袋咧就係4斤5蚊9，有4斤。嗱，我屋企都係用呢個洗衣液，好香好好洗。12點啦，你又改咗12點啦？哦，嗱呢個潔世界。經濟實惠又好用啊！洗被鋪、洗蚊帳啊、洗4件套啊、洗窗簾啊、洗校服啊、棉麻，洗乜嘢都可以。我攞嚟拖地啊，好清香啊！呢個確實好洗。潔世界你用過係嘛？呢個係唔錯㗎，5蚊9有4斤。5蚊9有4斤，佢係丁嘉怡公司個。嗱，呢個係品牌嚟㗎嘛？國產品牌啊嘛，呢個好清香㗎，又好用，經濟實惠又好用，唔錯㗎喎。呢個洗衣液我而家屋企都係用呢個洗衣液喎。佢唔貴，佢又好洗，佢唔傷手唔傷衣服，泡泡好多，佢又容易過水。幫我買過嗰啲都知道㗎啦，嗰啲老粉絲買過都知道㗎啦。5蚊9有4斤。
係啊，5蚊9有4斤，經濟實惠又好用個。啊，佢原價係9蚊9個，而家佢特價係5蚊9嚇，特價係5蚊9，佢係有4斤啊，4斤啊，知唔知？睇得嘛？一大包啊，使得你好耐啦，咁樣4斤，知嘛？你長期用係嘛？我哋屋企都係長期用呢隻啊，我屋企都係用呢隻，因為佢唔貴。佢唔會俾你10幾蚊、幾廿蚊嗰啲差嘅喎，呢個佢係特價㗎咋，啊佢特價㗎，佢係袋裝特價，你係咁樣擰開個口，你就可以倒出來㗎啦，知嘛？佢擰開個口，佢好清香㗎，佢清香得來咧，佢唔會續鼻啊，佢唔會續鼻，可以放心落單，放心拍呢個3號連接呢個經濟實惠好用啊！我而家我都等住有10幾包喺屋企個。因為我長期都係用呢隻，唔會令你哋失望㗎。呢個係3號連接呢個，嗱結世界3號連接呢個，睇下嘛，好用，經濟實惠又好用。